翼飛門，翼飛門，你哋啲榴蓮食晒未啊？食晒啦，得翻個殼，準備俾阿燕祖貴嘅。喺俾阿燕祖貴之前咧，我哋可以整個榴蓮雞煲，咁燕祖貴都會貴得舒服啲嘅。好啊，咁嗱淋啦。跟我過嚟，我哋嘅榴蓮殼咧，首先要將呢個白色嘅呢啲位切咗出嚟，主要係用白色呢個位嘅。嗱，咁燕祖係咪會貴得舒服啲咧？咁樣貴啊？咁梗係啦，平啲好貴啲啊嘛。將入邊呢個囊呢個位切成一嚿嚿，水滾先放幾片薑落去，將榴蓮殼放落去先煮到有味。呢隻係農家雞，我哋就將佢放少少鹽，俾少少生粉，先醃一醃佢。中意食肉嘅就咁樣做，如果齋煲湯嘅咧，直接掉落去一齊煲就得噶啦。好嗱，呢個湯咧有少少偏白色啦，咁佢個味就會出到嚟啦。我哋就可以放啲雞肉落去，將啲雞肉攤翻開，水滾就可以關火啦。咁但係喺等佢水滾之前咧，我哋將啲紅棗放埋落去，杞子放埋落去，仲有成晒嘅榴蓮亦都可以放，咁會增加嗰個榴蓮味嘅。齋飲湯嘅話，放榴蓮核都得。咁如果你想食埋肉嘅話，就成個榴蓮肉放晒落去。放完榴蓮肉嗰個榴蓮味就會好突出噶啦，咁就適合食雞咯。少少鹽調味就得啦，黐住嚟放。我幫大家試下味下。哇，個湯好甜嘅，榴蓮味咧係有甜甜地啦，咁佢唔會話好近嗰種好臭嘅嗰種啦，係清甜嘅感覺啦。哇，真係個湯真係正到爆！試埋隻雞先，隻雞超級嫩滑啦，用呢個浸嘅方法，隻雞一啲都唔會鞋，可以真係試下，湯又好飲，雞肉又好食。好啦，記得返屋企試下咯喎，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嗱，燕祖們飲完煲湯嘅話，跪得會舒服啲嘅。靚姐姐，可唔可以採訪下你哋啊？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，好好食，好香，啲榴蓮味好濃啊！個雞嫩唔嫩滑啊？可以，唔錯。